水塘，原來香港有咁多水塘㗎喎。今次我哋去藍地灌溉水塘啊，全長4.69公里嘅水塘路線都好好玩㗎。去片之前嚟個全民 RSS 啊 ，like 我哋呢條片 ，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同埋 click 埋我哋個鐘仔咯喎 ，Let's go！我哋今日嘅出發點係喺嶺南大學沿住富地路一路沿住馬路行上嚟啦。咁行到嚟呢個位之後呢，一路轉上去到前面虎地燒烤場，沿住馬路一路去。咁下一條比較輕鬆嘅路線，亦都係炎熱天氣30幾度底下出片嘅時候，可能8月幾啦，都可以帶夠水，都可以行山嘅路線。上到嚟呢度就係虎地燒烤場啦。咁嚟到呢度，我哋可以睇一睇虎地郊遊徑。咁其實我哋今日呢就會涉及虎地郊遊徑啦，兜一個圈嘅，咁係比較適宜熱天啦，或者行短程嘅嚟行嘅。呢條差唔多係1星路線，但係大個牌寫住虎地郊遊徑啦。咁我相信嘅就係話喺疫症期間一定有好多街坊啊，住附近嘅人想過嚟㗎啦。咁但係點解都要介紹呢？因為越嚟越熱，介紹翻一啲比較風險低啲嘅路線。行過幾次呢一條路，但係而家左邊呢度呢，又製造多條新路出嚟啦，就係經常提住 Travel and Camp on Durable Surface 啦，係堅實嘅路面行進。好可惜嘅就係大部分朋友因為左邊呢啲係冧啲啊，好行啲啊，所以條路係越嚟越闊。最初嚟我諗5、6年前度啦，其實係得條石屎山徑，側邊咧冇咁大條嘅，咁而家越嚟越大條啦。咁呢度望翻上去啦，開揚少少，最遠嗰個舊徑山啦，之前上過拍過片噶啦。嚟到呢個分叉口之前就轉咗上屯門徑啦，今日就行一條好多人行嘅虎地郊遊徑，所以就轉左，相對平緩啲。咁兩條都係好容易噶啦。咁呢條亦都係如果未同小朋友行過山嘅，好建議嘅就係用咗呢啲咁容易行嘅路先。咁但係天氣熱都要留意翻水，同埋留意翻休息嘅喺樹蔭底下嘅情況。一路行呢條虎地郊遊徑有少少估唔到嘅就係啲人潮冇咗喎。咁估計就全部上晒右邊條屯門徑啦，因為上面比較高啲，比較開揚啲。咁原來就算行一條徑，只要附近有另外一條徑更加出名嘅，咁因為上面好似一條叫做彩虹欄杆啊、彩虹欄啊，咁就變成一個旅遊景點啦。咁我哋當然享受嘅就係大自然啦，呢個寧靜啦，呢條咁容易行嘅山徑，居然係冇乜人行嘅，咁係相當之理想噶啦。一路沿九徑山，成個大河谷呢個電塔，一路咁樣通到過去嗰個位，就係今日我哋其中一個目的地，就係呢度啦，藍地水塘。咁區內嘅朋友應該好熟悉，區外嘅朋友呢，因為比較交通轉折同埋遠啊，咁但係都值得嚟慢慢遊行一下嘅。沿途諗住一路都有牌啦，點知原來呢一個分叉路係冇牌嘅，咁就要同大家講講啦。因為預咗可能一家大細嚟嘅時候，你就轉左啦。如果唔係轉右呢，就上觀音山嗰邊，再會裝翻去長樓梯上九徑山，喺前面都落得翻嚟嘅。錯就唔會錯，不過呢就唔係行咗虎地郊遊徑啦。咁呢邊呢就輕鬆好多，上面就上多少少，對秋冬天係完全唔係問題。但係而家炎夏底下呢，咁對冇心理準備或者係當一個初行者 beginners 去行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啲啦。頭先個分叉路行前冇幾步，原來又有另外一個分叉路係冇牌嘅喎。咁當然如果你跟住一啲石板大路嘅，咁都係一啲大嘅，即係就係虎地郊遊徑啦。咁都有大跟大，喺呢啲情況底下就適用嘅。但係如果你要跟足地圖，頭先都 cap 咗幅圖俾大家睇㗎啦。沿住左邊有一堆植物好特別嘅，咁頭先上個 Apps 睇過，有個另外一個名叫大葉椎，但係個正名唔識得讀，所以唔敢亂咁讀。咁大家如果有朋友熟悉植物嘅，咁又可以留個言，等大家學下嘢啦。因為我自己對植物亦都唔係真係相當之認識，都係靠一啲手機程式去即時查啫。咁個網絡又唔係收得好好，咁收到之後就出咗呢啲咁嘅名啦。咁好靚啊，因為好似一個啱開花定係應該係開花啦。呢堆大葉椎嘅後面山，其實行山就係啦，仔細去睇一睇呢一排樹，好靚好靚。咁再加埋今日嘅天，大家可以望下，好似魚鱗紋咁樣啊！一路望翻過去九徑山頂，咁呢度呢，有啲相信係針葉蟲啦。咁然後頭先查過嘅一啲大葉椎啦，
咁而望翻過去呢個河谷底下，其實可能啱啱開啊，咁所以都相當之靚。咁係咪一定要一齊去睇吊鐘花，一齊去睇呢個芒草？有陣時就係揀條短啲嘅路，望翻出去就係咁特別噶啦。一個城市附近就有咁多好靚嘅植物同大自然。嚟到呢度又見到呢一啲啦，其實不理任何理由，做呢啲咁嘅遺留一啲塗鴉啊，又或者係黑石啊，都係冇保留原貌，亦都係 Leave No Trace 入邊嘅 Leave What You Find。咁而家好多人用不同嘅理由啦，你係祝福人哋又好，你係想個大自然好嘅，就唔該唔好再做呢啲啦。咁大家唔該增長下一啲知識同時間，分享俾你身旁嘅朋友，盡量做得幾多得幾多，亦都係呢個頻道設立嘅一個目的，希望可以慢慢影響到身邊嘅人，越嚟越多人行山嘅時候，更加需要大家嘅幫手。嚟到呢度亦都有條分岔路啦，呢條分岔路就係頭先左邊一條路落溪，然後跟住扮過一個山嘅一條小路。咁所以如果要再玩啲再少啲人嘅路呢，係可以玩下啲路細嘅分岔路。咁如果唔係就跟翻呢條郊遊徑，見到就係覺得相當之好嘅，用一啲大自然嘅木去做一啲石板，就好過用石屎。同時間嘅就係話唔需要兩旁有晒啲鋼筋侵蝕，然之後露晒出嚟，好容易造成一啲意外。但係前面啲石板咧，希望慢慢改善啦，都可以。呢個 C6504 嘅牌開始睇到啦，就係頭先所講，兩邊用咗或者甚至中間用一啲角鐵啦，有啲就用鋼筋啦。咁然後上面侵蝕咗之後咧，喺好多位置就露晒啲鋼筋，甚至一啲鐵枝出嚟。一個唔小心咧，係相當之危險嘅。咁呢個情況喺蚺蛇尖，喺大龍亞上蚺蛇尖見得相當之多噶啦。咁同埋周圍嘅地方都有。咁希望而家兩旁堆咗啲石，係應該喺度不斷做緊維修嘅。呢個路口右邊就係屯門徑，跟住觀音山嗰邊落嚟啦。咁左邊我哋就落翻去下邊嗰個亭啦。大家睇到對面嗰度就係青山啦，井頭上村嗰條路一路去翻下邊。我哋而家落緊去嘅東星亭啦，頭先一時醒唔起個亭嘅名。咁而前面嗰條長樓梯啦，咁第一次上九徑山就係嗰條啦。咁上次九徑山拍嗰條片咧，就喺另外一邊上嘅。咁大家想上九徑山咧，呢條最大嗰條路啦，大家一路見到一路係咁上，一路係咁上。而上到去偏左喺兩棵樹中間嗰個咧，或者我而家移過左邊啦，大家睇到呢個就係九徑山頂啦。前邊好多人講緊嘢，嗰度就係東星亭。咁我哋一去到嗰度俾大家見一見，跟住就盡量唔好影到人哋啲樣啦。當然係就係呢一度啦，就係東星亭啦。我哋轉左，頭先東星亭轉咗左，一路落樓梯，經過咗好多人之後咧，嚟到呢個小樹林，聽下啲蟬叫。咁如果大家係中意呢啲嘅話咧，咁啊盡量喺啲低峰嘅日子，所謂低峰即係唔係高峰期啦嚇，咁即係話平日啊行呢啲路啊，咁就可以慢慢喺度減下壓啦。右邊呢條老虎坑啦，有人寫咗個名喺度叫行者祠，甚至喺度游水浸凍浴啦，咁但係亦都係啦，保持住大自然嘅清潔啦。咁呢啲唔係一啲 common sense 啊，因為 common sense 咧好多人係知，但係其實而家發覺好多人以為係一啲 common sense，但係唔知嘅嘢。沿途繼續影下老虎坑，就係我哋右邊咁，同呢一條虎地郊遊徑基本上就好似我哋一個右邊嘅扶手咁樣，個扶手牌一路跟住行，就算冇路牌，只要一路知道向呢個方向翻轉藍地水塘嘅時候，呢一條溪澗就喺你嘅右邊，咁就一路都可以跟到自己嘅方位噶啦。嚟到呢個位會比較睇得清楚啦。咁喺我哋嘅郊遊徑嘅右邊，已經到達呢個藍地水塘啦。大家睇到對面嗰條路咧，上山嗰條路扮過後邊咧，係另外一邊恐龍坑水塘，就係我哋拍呢個公庵山嗰條片亦都有介紹過嘅。我哋段路就唔使落嚟水塘，不過特登落嚟俾大家欣賞一下呢個水塘嘅啫。咁今日公眾假期嘅第二日，亦都相當多遊人啦。咁但係亦都係攞到另外一邊平靜。
如果香港有溫泉嘅話呢，呢度一定要做個大溫泉啊，一定好正噶啦。不過呢，香港係冇噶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喺唔同嘅水塘玩你嘅浸浴啊、洗衫啊，同埋唔知做啲咩咁啦，眼看手勿動啊，知唔知啊？頭先問水塘長樓梯一直上返嚟馬路啦，上到嚟馬路係盡頭啦，過一小路虎，咁我哋沿返馬路兜返轉頭，咁呢條路徑其實係方便咗揸車泊喺嗰邊，或者你沿返嶺南大學嗰個馬路邊一路行返落去，咁就一個圈就呢條虎地郊遊徑相當之容易嘅。趁最後呢段啱啱少啲人做埋個總結啦，咁我哋如果運呢個虎地郊遊徑開始嘅話咧，咁大概個零兩個鐘到啦，因為段郊遊徑都比較崎嶇，咁所以咧預咗一啲未行慣崎嶇山路嘅家庭小朋友預多少少時間。如果由嶺南大學開始咧，加多1個鐘來回，咁個揸車上到嚟虎地燒烤場嗰度咧就會近啲啦。咁成段路適合夏天，如果帶夠水，同時間沿途有啲溪澗嘅。大家可以好好享受大自然。咁而家前面已經翻到呢個燒烤場㗎啦。咁亦都係今日嘅終結。希望大家繼續俾多啲朋友知道無痕山林啦。要大家嘅一齊努力啦。淨係靠我哋呢條頻道咧，只可以起一個帶頭嘅作用。而希望大家繼續同身邊嘅朋友講多啲，譬如今日見到嘅黑石啦，行一啲小路啦，令到啲路面不斷擴闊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無痕山林入邊一啲原則嚟嘅。咁繼續分享、訂閱同埋支持呢條頻道，多謝大家。難到值2粒星嘅藍地灌溉水塘，2個半鐘頭到就行完噶啦。不過天氣都仲係好熱啊，記得要飲夠水。如果你要出發嘅話，記得要留意我哋嘅小錦囊啊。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啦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嘅。第三，應該要根據你嘅能力而作出合適嘅路線選擇噶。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噶。第五，應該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噶。第六，好重要噶，一定要帶足夠嘅食水啊。第七，唔好留低垃圾同埋任何人為嘅標記，係包括絲帶噶。最後係希望大家上山之前可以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或者仲想跟住我哋走上不同嘅山嘅話呢，記得要幫手 click 下你而家見到嘅 logo 仔啦。千祈唔好睇少你哋每一個嘅支持同埋舉動啊，因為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最好嘅動力啦。下個山頭見。